家好啊！歡迎嚟到玩具人兒英生活呢個頻道。大家而家見到嘅係 RG 嘅高達 1.0 啦。呢件嘢係我一個10零歲嘅細侄砌嘅，砌完之後俾咗我。而家我又抄翻佢出嚟，諗住想搞搞佢啦。咁究竟有咩好搞呢？就咁遠睇唔多覺，我哋攞起嚟睇下。其實呢隻嘢佢係全部都冇批水口嘅，睇下所有啲水口都仲喺翻度，分冇線啦。而盾牌嘅情況大抵都係差唔多，又係全部啲水口冇批啦。主體嘅情況都係一樣。嗱，你睇啲水口位仲全部喺翻晒度嘅。不過呢啲都唔係好重要嘅，最重要嘅就係爛咗件，唔單止爛咗，仲係失埋蹤。考慮到呢個部分都係對稱，而且係可以一塊塊咁做出嚟嘅，咁我哋今次就嘗試重做呢啲缺損咗嘅部件啦。處理嘅方法同往常一樣，又係拆得就拆啦。拆咗上身之後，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將隻腳攞出嚟先。得，冇問題。另一隻腳照做啦。搖下佢，又攞埋出嚟啦。話就話要處理嗰個缺損嘅部分，但係由於成個機體所有嘅地方都要批翻啲水口，所以冇計啦，就有理冇理都係要完完整整咁拆翻佢出嚟。其實拆解模型都係砌模型嘅一種技術嚟嘅。好多時我哋會塑造一下，又或者試砌一下，插咗落去或者安咗落去，我哋總係要拆翻佢出嚟。如果唔係上色咪好麻煩，所以要識得點樣拆嘅。另外講翻清理水口嘅問題。好多人認為，啲外殼會冚住裏邊，入邊咪唔使批水口咯。其實啱一半，但係有一半唔啱嘅。有陣時，如果我哋嘅模型部件好大件嘅，當然冚住咗冇乜影響嘅，真係可以唔理佢。但係好似 RG 呢一類咁嘅模型，因為佢一來又細件啦，另外佢嘅部件好緊密。如果你入邊唔批咗啲水口，外邊就算你用九牛二虎之力，都冇辦法完全撳得平嗰個部件嘅。其實就係個水口晾住咗你外邊嗰個殼，遮係遮住咗啊，不過出邊夾得唔靚啊嘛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，如果入邊冇批水口，外邊嗰啲嘢夾落去，有陣時唔係晾起咁簡單，係逼住。咁逼住有咩問題呢？逼住嗰個部件咪變形咯，甚至冇嚴重起上嚟，逼爆咗都有可能噶。同埋，如果真係假設你塑造想拆翻開嚟上色嘅話，會增加咗拆開嘅困難嘅。好啦，而家就睇下點樣重做呢一個嘅部件啦。我哋用田工出嘅 0.5 白膠片，按住圖則裁切咗相關嘅部件出嚟，試下先。OK 啊，
跟住我哋就用膠水黐一條差唔多闊度嘅膠片落去，然之後就將頭先裁好咗嗰個部件黐埋落去，係啦，大約就咁樣啦。膠水擠咗出嚟都唔緊要嘅，遲啲先再修正啦，打磨咗就可以噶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處理頭部嘅拆卸。由於我手頭上冇呢份模型嘅說明書，於是乎我就上網 download 一份落嚟睇下，好成功咁將成份部件拆晒啦。不過好景不常，而家紅圈見到嗰個部件，即係高達眼鏡嗰個部分嗰個部件，喺我製作嘅時候意外地彈走咗，所以就一定要諗方法搞掂佢。好在呢個模型有一個眼鏡型嘅貼紙貼咗喺個部件嗰度，我根據嗰個眼鏡型用膠片重製咗眼鏡嗰個部分，係啦，咁樣將佢接駁埋一齊，跟住將其他外殼逐件逐件擺翻落去，到最後整埋對眼，大體嗰個部件就重新做好啦。嗱，就咁睇，可能我唔講你都未必知道嗰個部件重做過啦，係咪啊？喺另一邊廂，大髀前嘅護甲就大抵整完啦，都算幾成功啊。好啦，隨住一路落嚟嘅工作，我就將成個嘅腰部拆散晒。不過腰嘅兩側個地方，由於冇咩特別，所以我都保留翻。另一邊廂又出問題啦，呢個係手臂嘅外殼，拆嗰陣時又整爛咗。其實都唔係好嚴重嘅問題，用膠水黐翻好佢，只不過唔係可以再拆咁解啫，唔算咩大問題。嗱，呢個就係背包啦。哎呀，而家先發現原來佢嗰兩個噴氣筒冇咗喎。好彩以前買落售屋嘅一啲配件補品，揾到非常接近嘅部件可以使用，相信都可以解決問題噶。嗱，呢個就係大炮拆散咗啦。不過呢一部分真係好鬼難拆，加埋佢啲水口開喺外邊處理，所以我冇再拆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支槍啦，盾牌嗰部分啦，能夠拆到嘅我都盡可能拆散佢嘅。嗱，以下落嚟嘅就係拆完最後嘅面貌啦。當然有部分基於怕拆爛，又或者可以喺外邊處理，所以我都冇繼續拆落去。好啦，拆晒之後就可以重新上色，之後再組裝啦，就好似普通砌模型一樣啦。有陣時我哋好多啲舊模型望下望下唔係好滿意，其實都可以用呢啲方法重新製作過嘅。不過當然梗係好花心機啦，最好都係一剔過砌靚佢啦。不過技術嘅指數係會一路一路提升嘅，今天唔滿意昨天好正常嘅。如果大家都有啲舊模型想拆嘅，
即管試下啦。今次分享係咁多，拜拜。